我而家嚟切咗啲料先。上一次呢，見到我阿媽炒糯米飯，搞到我口水流晒，有得睇冇得食，決定自己嚟炒一餐食吓。準備啲葱同埋乾葱，乾葱我洗嗰時搣到佢咁核突嘅啫，其實好靚仔嘅，畀大家睇下。乾葱啦，係咁樣嘅。我嚟切多啲葱先啦。切喺度備用。蝦米又有人叫蝦仁，係朋友畀嘅，好大粒，所以我嚟切一切佢啦。食嗰時均勻啲啦，乜陣間啊，有啲啊有啲啊冇啦，係咪？蝦米啊切好，跟住咧葱菜。又即係有人嗌大頭菜，我呢個係江南仔頭菜，細細個㗎啦，都係葱菜嘅一類啦。佢呢隻呢就冇嗰隻葱菜大頭菜嗰啲咁鹹咯。佢呢隻係乾晒嘅，有一隻呢係水浸嘅嗰隻呢，真係好鹹。如果你買嗰隻呢，用之前呢真係要浸下水佢，等佢出咁啲鹽先至用啦。都係切粒啦。跟住切冬菇啦，二早呢浸開咗啦，而家呢就稍微揸乾啲水佢，又係切粒啦。好，冬菇又切咗啦，裝起佢先。跟住切 bacon 啦，切4條先啦，一開二啦，就切細細嚿啦。我阿媽係用冬菇臘肉炒，我就用冬菇，係啊，我阿媽用冬菇臘肉蝦米啊，我用煙肉啊，冬菇蝦米啊，我又放啲頭菜，我想放多啲煙肉㗎，但係又驚鹹，太鹹啊，知嘛？因為我啲葱菜係鹹嘅。有啲煙肉係鹹嘅，陣間真係太鹹就唔好啦。而家啲人飲食都講健康，
唔想食咁鹹嘅嘢。OK， 煙肉又切好，跟住就要炒啊！炒之前呢，我哋又先煲2杯米先，煲咗佢呢陣間呢啲炒得好呢，佢又飯又熟啦，飯熟呢跟住畢過嚟炒，好。裝埋落呢個碟嗰度先。好，依家嚟煲2粒米先，2杯米先。1杯。係。2杯。滿滿的洗淨佢，好冚返個蓋，撳掣，由佢煲啦。而家我哋嚟炒下啲料先。啱先呢，我炒下雪櫃呢，見到仲有少少芫茜，用埋佢，好味啲。開爐，先嚟爆香嗰啲煙肉先啦，放啲煙肉落去先，跟住放啲乾葱。放蝦米啦，哇！嗰啲蝦米實好食啊，因為佢作晒嗰啲 bacon 嗰啲油啊，即係煙肉嗰啲油，攞埋落去先，跟住倒埋冬菇同埋葱菜啦，想加少少滾水落去。稍微煮一陣啊，因為我啲冬菇呢冇煲過，就係用水浸下。哇！咁快乾晒水啊！煮咗2分鐘，我試下味。如果太鹹呢，我就唔加豉油，only加蠔油、拔豆菇啦、bacon 啦，即係煙肉啦，好香。放返少少白糖落去，調返個味道，再加返少少蠔油。跟住加埋啲葱，放埋啲芫茜，我媽炒嗰盤嘢都冇咁多料，至得。跟住呢，我裝啲飯過嚟。話咁快，糯米飯啊煲熟啦，揭開蓋睇下先。哇！炒飯，炒糯米飯。
少少豉油，唔好放咁多啊，因為你嗰啲配料都已經鹹㗎啦。老抽，加咗老抽係咪有啲顏色靚啲呢？再加少少瑞士汁。哎呀，太多啦！加咗啲瑞士汁，零舍不同啊！即刻靚晒，靚晒。好食到不得了咁好食啊！又香又鹽又好味，有 bacon 嘅香味、冬菇嘅香味、蝦米嘅香味，哇！啱啱好，一杯米大概係炒到2碗飯度，真香啊！嗱，一碗飯，一碗湯，係咪好過癮呢？一碗飯，一碗魚頭豆腐芫茜湯。食咗你覺得好膩嘅話，跟住飲碗豆腐湯，爽晒！好啦，今日就分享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鍾意嘅唔該 like 或者加關注，喜歡的給一個讚或者加關注，謝謝，拜拜。啱先煲個煲糯米飯呢，我就裝咗一半過嚟咋，因為呢，我啱先煮嗰啲配料嗰時呢，我又諗起細個嗰陣食過一樣嘢，因為我留返啲餡，下次分享嗰個。